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係啦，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整一款好多香港人都中意食嘅小食，就係呢個缽仔糕啦。咁佢嘅做法咧係好簡單嘅啫，可以分成兩個步驟。第一個步驟咧就係要煮咗個紅豆先，而第二個步驟咧就係整個粉漿，搞掂晒加埋一齊咧就可以拎去蒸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材料咧就有呢啲，大概可以整到12隻缽仔糕嘅。好，咁首先第一個步驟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咗個紅豆先。咁紅豆咧就提前用水浸一晚，等佢軟身少少，咁就唔使煮咁耐啦。第二日咧就可以將浸好咗嘅紅豆放落去煲嗰度啦，再加啲水落去，咁就可以加多少少水啦，防止佢煲乾。然後我哋就可以用中細火咧，將紅豆煮35至40分鐘。40分鐘之後咧，就可以攞粒紅豆上嚟試下啦。如果個心係軟身咧，咁就 OK 噶啦，唔使煮太腍嘅。煮好晒之後，就可以將啲紅豆咧擎乾水啦。咁剩低咗嘅紅豆水咧係可以飲嘅，咁就唔使嘥咗啦。下一步就可以將個紅豆放落去個煲入邊啦，加少少黑糖同埋鹽落去一齊煮。咁個鹽咧就可以調一調味啦。咁就用細火咧慢慢炒勻佢，等個糖可以慢慢融化啦，包住晒成粒紅豆，咁就會變成呢個蜜紅豆噶啦。咁等個紅豆咧食落去唔單止香，仲有啲甜甜地嘅味道。咁就唔使煮好耐嘅，煮大概2至3分鐘啦。等啲糖融化晒咧，包住晒啲紅豆就可以裝起佢噶啦。咁喺整粉漿之前咧，仲有一個步驟要做嘅，咁就係可以準備一啲模具啦。咁如果你屋企有缽仔嘅話咧，都可以用缽仔，又或者用一啲細嘅碗。咁如果冇嘅話咧，用呢啲撻模都 OK 嘅。咁我哋就可以喺個模具上面咧，薄薄地咁樣掃一層油啦，等個缽仔糕可以容易啲脫模。好，下一個步驟咧就可以準備呢個粉漿啦。冇錯啦，今次會用到嘅咧就係超力牌嘅水磨特級純正粘米粉同埋純正木薯粉。呢兩個粉咧都係泰國做噶，而且都係分別用咗泰國嘅精選大米同埋木薯磨製而成嘅。咁就可以將粘米粉同埋木薯粉咧都加晒落去個大碗嗰度。咁你可以見到個粉係好細滑嘅。咁其實整缽仔糕咧就咁用粘米粉都可以整到嘅，但係加少少木薯粉落去咧就可以令到佢個口感更加煙韌，咁食落去咧就更加好味啦。下一步就可以將水都加埋落去，咁攪勻到佢冇粉粒啦，同埋好順滑咁樣就 OK 噶啦。咁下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個糖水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個黃糖咧放去個煲仔嗰度。咁大家用黑糖都係可以嘅，咁食落去就會更加香啦。咁如果想整白色嘅缽仔糕咧，就可以改用白糖，再將水咧都加埋落去個煲入邊。然後我哋就可以開細火咧，慢慢煮溶個糖。咁等個糖水咧煮滾咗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等個糖水咧煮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直接撞落去啲粉嗰度噶啦。咁撈勻到佢冇晒粉粒，同埋好順滑咁樣就可以噶啦。咁喺蒸呢個缽仔糕之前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個模具放入去先蒸5分鐘啦。咁等個模具熱咗先，然後先倒個粉漿落去呢，咁整出嚟嘅缽仔糕就可以平均受熱啲啦。咁5分鐘之後呢，就可以拎個模具出嚟啦。下一步我哋就可以喺每個模具入邊咧平均滗1羹紅豆落去。咁如果大家中意食多啲豆嘅話咧，就可以放多啲啦。再將個粉漿倒埋落去。咁記得咧個粉漿擺耐咗咧，有可能個粉會沉澱嘅。咁我哋用之前咧就攪一攪勻佢先倒落去個模具入邊。咁大概咧倒到80滿左右就 OK 噶啦。然後咧我哋就可以用中火蒸15至20分鐘，直至到個缽仔糕全熟。咁就視乎翻你個模具有幾厚啦。如果個模厚身嘅話呢，咁就要蒸耐少少啦。蒸好之後就可以拎佢出嚟攤凍啦。係啦，咁話咁快呢，我哋今次呢個缽仔糕就完成啦。咁食之前呢，就可以用竹籤拮落去啦，擰一擰，咁佢就成個拎到出嚟噶啦。就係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客氣啦。每一啖呢都係好多紅豆嘅，同埋呢個紅豆記得唔好煮太爛啦，咁先至會有一粒粒嘅口感。而且因為呢個缽仔糕係自製噶啦，咁大家呢就可以自己控制個缽仔糕嘅甜度。咁我呢個食譜嘅份量呢就唔算好甜嘅，而且加咗木薯粉呢，真係令個缽仔糕嘅口感更加彈同埋煙韌嘅。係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嘅分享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記得俾條片一個 like， 同埋撳埋訂閱個掣之餘，再撳埋隔籬個咯，咁你先會收到出片嘅通知嘅。歡迎大家，如果你都整咗呢個缽仔糕嘅話咧，send 相俾我貼堂，又或者 tag 翻我，等我可以睇到你嘅完成品圖。咁下次咧就會同大家整呢個椰汁班蘭糕，咁所以唔想錯過呢條片嘅朋友咧，就記得撳訂閱之餘要開埋個咯咯，咁你先會收到出片嘅通知嘅。另外超力嘅產品咧都係可以喺超級市場買到嘅，詳情我就會放翻喺下面嘅資訊欄，咁大家就可以撳入去睇啦。好啦，多謝你哋睇晒條片，有咩想同我講嘅話咧都可以留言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